我係幾中意喺加拿大度做營養師嘅。好多人過到嚟就覺得其實呢度會唔會有種族歧視啊？回流嘅媽媽呢，有冇機會去工作啦，同埋呢個工作嘅情況係點樣嘅？分享下我營養師個行業啦。各位爸爸媽媽，你哋好。最近有啲回流媽媽嘅群組呢，就同我講，你不如介紹下自己啦，同埋介紹下自己嘅職業啦。咁其實我開咗 YouTube channel 咁耐呢，咁都係時候可能介紹下我自己係做啲乜嘢㗎啦，同埋我回流咗去加拿大溫哥華之後呢，我嘅工作嘅情況啦，回流嘅媽媽其實喺呢一度有啲咩嘅工作嘅情況呢？咁唔知回流咗嘅媽媽，你哋有冇諗住係繼續工作呢？如果有嘅話，請你喺下面留言俾我啊！咁其實我就回流咗加拿大溫哥華咧，都有5年㗎啦。咁我間時咧係喺溫哥華 UBC 讀書嘅。咁我返咗香港咧好多年啦，做咗好多年營養師。咁我而家咧就喺5年前咧就回歸咗啦。所以我係加拿大嘅註冊營養師啦。咁我亦都本身係英國嘅註冊營養師嚟嘅。咁我自己另外一個身份亦都係lactation consultant 啦。咁所以我而家目前嘅工作咧，咁有2方面嘅。第一咧就係營養師同埋 lactation consultant 2方面嘅工作咯。首先咧喺加拿大做嘢咧，咩都係講要有個牌照嘅。未回流之前嘅1年起咧，已經開始着手係攞翻呢一度嘅牌㗎啦。即係我本身喺香港執業咧，其實係攞緊英國註冊營養師嘅牌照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咁所以就好幸運咧，就可以好快咁樣馬上即係接一啲營養師嘅工作咯。咁講下營養師呢個行業先。咁嗱，最近咧COVID-19 啦，好多嘢咧都唔係咁正常嘅。咁包括好多嘢停頓咗啦。咁特別咧營養師嘅可能一啲即係面對面見嘅工作咧，其實可以話都轉到去網上係進行嘅。我而家講工作嘅情況咧，都係講翻未 COVID-19 之前正常嘅情況啦。首先我係幾中意喺加拿大度做營養師嘅。呢度好多元文化啦，咁我可以接觸唔同嘅人。如果你睇翻WorkBC 咧，dietitians and nutritionists 咧，其實係一個 high opportunity work 嚟㗎，叫咩？High opportunity occupation 啊，即係話係一個機會好大嘅一個行業嚟嘅嚇。後邊嗰隻係我嘅狗啊嚇，咁佢同我都係5年前回流嚇。咁嗱，首先呢一度嘅工作咧可以分為2類啦。一類咧你就係受僱啦，人哋請你啦。咁第二類咧就係自僱。咁我咧就係自僱人士嚟嘅。咁我亦都好享受做自僱人士。WorkBC 咧係裏邊咧有介紹好多唔同嘅行業嘅。咁大家如果慢慢回流嘅話咧，亦都可以去睇下你自己本身做開嘅行業喺呢度有冇機會啦。營養師咧，如果喺呢一度係受僱做全職咧，中位數咧嘅人工咧就係33蚊。OK， 嗱33蚊喺呢度嚟講咧，就算係幾好噶啦。咁就唔好同香港比。人工咧嗰個全職嘅人工咧就係中位數就係68,825蚊。OK， 咁亦都唔算係一個好高薪嘅行業嚟嘅。咁但係就算 OK 啦嚇。咁不過咧呢個行業咧有個好處咧就係其實好多我哋嘅營養師嘅同行咧，好多佢哋都可能會選擇做自僱嘅嚇。咁我自己咧其實就好中意自僱。咁因為我回流翻嚟之後啦，咁我有考慮過我會唔會揾份全職工作咧？咁因為我有個女女啦，咁我每日咧都係負責接送啦。咁呢一度嘅小朋友咧2點幾3點就放學㗎啦。咁如果我去做全職嘅話，咁我可能又要等佢係 after school 啦。咁我自己就唔係好想，咁我自己希望多啲時間係陪佢嘅。咁同埋可能車佢去一啲唔同嘅課外活動啊。咁所以我咧就選擇咗營養師咧。咁我自己咧就做咗就係 self-employed 嘅人士。咁講下我呢幾年營養師嘅工作啦。我喺呢度咧做嘢越做得耐咧，就越中意呢個國家同埋呢一度嘅人嘅。
咁我嘅工作咧就有幾方面啦。咁我有喺一啲嘅超市嗰度咧係做一啲嘅 nutrition tour leader 啦。咁因為咧呢一度嘅人士咧。呢度嘅人咧都好重視營養教育㗎，咁好似呢啲私營嘅公司啊、超市啊，咁好多時候咧都會安排下一啲唔同嘅人啦，可能有營養師啊帶佢哋去超市場啊，咁行個圈，咁其實咧就教大家睇下 nutrition label 啊，同埋揀下唔同嘅健康食物咯。我呢幾年咧都花唔少嘅時間咧係做呢啲 tours，咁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嘅，咁因為我越做得耐咧，我就真係好體驗到加拿大嘅多元文化啦。因為咧呢啲 tours 咧有陣時係俾小朋友啦，咁由kindergarten 起到可能係grade 12啊，或者啲大學生啊，係一啲 exchange student 啊，咁過去 UBC 嗰度做 exchange 嘅，咁即係唔同嘅年齡咧，其實我哋就嘗試用唔同嘅適合佢嘅年齡嘅需要去同佢分享翻啦。呢啲 tour 咧，咁有陣時會講廣東話啦，其實好少啦嚇。呢幾年咧我就覺得講普通話多過廣東話啦。咁希望將來多翻啲廣東話人啦。咁亦都大部分係英文嘅嚇。講英文嘅成年人咧，佢哋有陣時有啲係一啲唔同嘅 group 啦，可能係一啲 First Nation 啦，或者可能係一啲即係糖尿病協會安排嘅一啲 tour 啦。我自己好中意帶呢一啲 tours 嘅嚇。咁同埋我覺得好多人過到嚟就覺得其實呢度會唔會有種族歧視啊？我做咗咁多年，我真係完全唔覺得有種族歧視。我嘅英文咧，真係可以溝通到啦嚇，但係即係我並唔係一個 native speaker。咁但係呢度嘅人其實對即係唔同嘅人唔同嘅即係唔同嘅種族啊，其實都好尊重嘅。咁呢個我覺得係加拿大嘅多元文化即係搞得係真係名副其實嘅。即係呢度政府佢可能係有一啲program，可能係俾一啲即係有體重超標嘅小朋友啊。咁有陣時佢見嗰個city 其實係有嗰個種族係比較多啲，咁佢可能又會請一啲嘅營養師去嗰啲嘅program 嗰度。咁即係你有一啲外國嘅語言係一個優勢咯。我自己就好欣賞個政府係即係照顧到唔同人嘅需要咯。雖然係有種語言嘅分別。我喺呢度讀中學咧，我記得嗰陣時嘅 social studies 咧都講過，其實美國係一個 melting pot 大熔爐，但係加拿大咧係一個 cultural mosaic， 即係一個佢俾你保留你本身嘅文化，咁大家係共用咯。咁呢度我喺呢度做幾年工作咧，其實我都體會到呢一樣嘢。咁呢度嘅人其實最緊要你做好你份工，咁同埋你真係要同佢溝通得到嘅。咁呢度一般都幾 nice 嘅，我自己覺得呢度啲人。咁我第二方面嘅工作咧，咁喺社區機構啊、公司啊，咁都會揾我去講一啲嘅講座啦。同樣地，可能係英文或者普通話。我自己就唔係好介意服務中國人嘅社區嘅。可能我呢個行業係同個文化係有息息相關嘅關係啦。即係西人嘅營養師可能唔夠，真係我係作為中國人去 serve 翻我本身嗰個民族啦嚇。咁而我亦都同時間係有機會了解下即係好多唔同文化嗰啲嘅即係飲食習慣咧，其實都幾有趣嘅。第三方面，我嘅工作咧，咁亦都係有見一啲嘅 case 啦。咁雖然我呢幾年咧，我越嚟越見一啲個別嘅諮詢咧，我見得最多咧都係一啲母乳餵哺嘅 case 㗎啦嚇。咁即係我諗我呢幾年都見到幾千個㗎嚇。咁因為我係做全北美嘅嚇。不過呢一度咧，如果你係有一個註冊營養師嘅牌照嘅話咧，啲人嚟睇營養師嘅話咧係如果佢係本身係有喺公司嗰度係有個叫 extended care， 咁咧就可以包佢哋可能係睇營養師啊，或者一啲嘅即係registered massage therapist 啊、RMT 啊，或者物理治療師啊，咁係一個冧心嚟嘅。
過往呢幾年咧都有唔少嘅客戶咧，其實嚟見我嘅話咧，有呢啲 insurance 咧係可以即係支付佢哋嘅費用咯。呢幾年就覺得好感恩啦，因為喺香港回流嘅媽媽咧，咁好多都係事業女性啦，咁包括我自己啦，我都係一個鍾意工作嘅人嚟嘅，即係做一啲嘅工作，雖然又唔係去到 full time，咁同埋而家呢段時間都 work from home 啦，可以工作同埋家庭有個平衡咯。咁我哋靜待呢個 COVID-19 係過去，咁我哋可以希望咧，即係可以大家可以揾翻啲工作啦。回流嘅媽媽咧，如果你有諗住係做工作嘅，咁其實亦都係有機會嘅。咁我自己因為我就好幸運地，我先生就有份都幾穩定嘅工作，咁我就可以有呢個彈性去照顧家庭，同時做一啲嘅工作咯。我覺得保持一個嘅希望啦，咁同埋好好享受呢度嘅生活咯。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訂閱呢個頻道啦，俾個 like 我啦，咁同埋有啲咩問題留言俾我啊，拜拜。